好，大家好，我係兔哥 Che，咁啊，而家仲係 B 牌調酒師啦，咁啊293名，咁不過咧前幾日因為我同妮妮係雙排啦，咁啊驚啲人補唔到機，所以我玩囚徒。我嚟睇睇呢鋪漏呢個廠長咧，漏咗140秒啊，咁啊倒地已經3台機啦。咁啊廠長嘅天賦係張狂同1刀啦，佢仲有3追獵啦。咁啊都知佢個點位㗎啦，咁所以直接上2樓。咁啊睇下佢想唔想反兜定點咯，望一望先。咁啊就一條路係佢唔會反兜到嘅，上咗去先。咁啊驚佢反兜，好啦，佢過嚟，佢踩晒啲板咧，冇得翻板加速啊呢度。我哋兜多個圈落去啦，今次咧就用快槍加速，喺前面嗰邊有個槍可以加速嘅，但係佢已經行得好快，所以電一電佢，我哋再翻槍。咁我哋兜個圈走，咁啊呢度可能要食1刀啦。咁啊閃現時間已經好咗啦，咁啊佢有仔添啦。咁啊，要揾個角度令佢掉唔到仔啦。咁啊，小心佢反兜啦。咁我想要個加速，所以我放個板嚟個慢翻。咁其實我唔肯定佢去咗邊，我估唔到佢係去咗呢度。咁冇啦，要死啦！躝上去等佢慢啲啦。好，我哋加速睇啦。咁啊，已經3台機啦呢度。咁啊，交俾你嚟救人。咁啊，嚟靚救啦呢度，無傷救。咁啊，我都唔知原來佢上咗上面。咁啊，佢咁樣打咗個雙島，好奇怪嘅雙島。即係我意思係個廠長咁樣打，唔知佢做乜上咗去。咁啊，好彩妮妮幫我擋咗刀咋，擋咗佢呢下離奇嘅咁樣亂打呢個雙島。咁啊，但係呢下雙島係直嘅，因為佢俾我喺呢個咁好漏嘅位咧，拉到一個好好嘅點。咁啊，要感激 Wally 幫我擋晒2刀。唔好誤會啊，唔係話佢傷到，我意思咧係個廠長勁奇怪咯，無啦啦企咗喺上面。咁啊，好彩 Wally 嚟幫我頂咗個刀。咁啊，漏多咗好耐。咁啊，我頭先仲趁機連電連咗佢2個嘅電。咁啊，方便其中一個可以收開另一部。咁啊，係一個十分稱職嘅囚徒我係。佢應該想玩次元斬。我唔知佢去咗邊。佢好似崩崩地其實。咁啊，佢好似冇追人啦已經。咁啊，一追魔術師就直接開啦。咁我哋去對面門啦。咁啊，廠長嚟到我哋呢邊門。咁啊，佢有報去到69啦。咁啊，原來啱啱好開啊，我都唔知。早知我直接衝門走算啦。咁啊，我繼續漏廠長咧。咁啊，睇下佢有冇入呢個窿位。總之我哋個翻槍加速、翻板加速直接衝門。
佢應該想攔截我，咁啊冇啦呢度，俾佢攔截住啦。咁啊嚟嚟好好啊，出嚟幫我擋刀啊！咁啊冇辦法啦，佢哋打咗一刀，咁啊佢哋都唯有走啦，個廠長都要為咗掛飛一個。好，咁呢集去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條